啲酒真係好姣，佢叫做玫瑰少年啊 ，Lost Kid 櫻桃玫瑰同埋少女心奶酒，冇錯，我真係中意飲奶酒，但我估唔到原來岑子傑話佢一開頭就叫咗呢杯喎，點解呢？依家係一個同志遊行嘅嗰一個星期啊嘛，一個玫瑰少年咧，其實正正係台灣嘅同志運動嘅起點，一個即係葉永志嘅朋友，咁佢喺校園欺凌裏面死咗，就因為佢嘅性傾向，咁啲人就即係用玫瑰少年去代替佢，咁呢個叫玫瑰少年嘅，咁好明顯就係講緊呢一件事。玫瑰啊，玫瑰少年啊，係啊，估唔到啊，我哋真當然係。飲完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唔需要歸加玫瑰嘅少年咁但樣。佢係基本上喺岑子傑而家喺度發酵，但係估唔到我同岑子傑嗰個即係殊途同歸，到最後我哋嗌埋同一首。叫啦，冇錯就係咁啊！台灣調酒其實我覺得都係真係好視覺系嘅。卡利西亞洛蒂斯煎酒，呢個藍莓軟糖、檸檬馬鞭草，sorry 呢啲係嗰啲香草茶嗰啲。有木槿花，我係中意木槿花嘅。薑、中女、至愛、鹽角草，嗱呢個唔識啦。桉樹、豆蔻、鼠尾草，咁呢個感覺咧就好中女，所以嗌咗。我真係唔知道，即係有冇人係餐酒度嗌呢啲嘢嘅？你覺得邪唔邪釘啊？我酒伴我都係揀呢啲嘅餸啊。真係㗎，係啊我係原估唔到我同即係岑子傑果然都仲係心有靈犀。